其實我都估唔到。估唔到啊！點嚟㗎？你哋話打2場就走得嘅喂？我都係咁諗嘅。我由今朝早，你大家都一樣啦。哦。幾點嚟到？今朝早7點幾啊，大佬！我預計2點幾就走啦。頭先你嗰個電話第幾場有 lock off 咗，我幫你錄咗，我印 AirDrop 俾你。Thank you。哇！哇！哇！哎呀，精神！哇！哎呀，哇，2隻，係弊家伙。唔知咩事。我頭先中咗係咪？哦，啊，輸緊咯。唔敢抌啊！收曬咁滿人。好少見喎，其實。冇啊，對荔枝接唔到喎。即係嗰啲鬼，嗰幾隻鬼都雞煲出嚟差唔多。好。靚 ，OK。死啊！個個都學荔枝嗰啲衰嘢。荔枝 style。你個 friend 呢啲 OK 嘅。荔枝 style 啊呢啲。哇！緊張啊，大佬！唔係贏硬嘅而家。哇！靚，堅靚啲。2467 246倒輸喎！如果咩嘅話出去，係啊倒輸，係啊輸嘅咁，輸一隻就係尾嗰。